咁就某間嘅不知名嘅公司啦，咁又好似大家我見到佢哋咧，即係我本來想執下啲文件櫃嚟用下嘅啫，即係你知小弟家境清貧係嘛，咁就要即係執下啲文具攞嚟用啦，好過自己買啊！但我見到咧，真係好多呢啲我覺得公司資料甚至係個人資料啦，係直情係 show 咗出嚟，即係都唔係話有嘢冚埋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對啲自己嘅成功嘅夥計或者員工係好唔尊重啦，即係我見到有啲即係雖然有啲係豬肉做啦，但我見到有啲就係有啲嘅心意卡啊、人名呢啲，其實就唔應該就咁掉咯，即係立到就十分之唔尊重咁樣啦。咁我都無謂 show 出嚟啦，即係我見到好多人哋啲心意啊，人哋好多嗰啲多謝啊、應許嗰啲，其實呢啲就唔應該掉出嚟咯。咁所以我見到即係你呢啲咁樣嘅私人資料，我叫做啦，即係我叫做係一個叫做個人資料啦。即係譬如你呢啲係嘛？我覺得好多嘢其實係可以處理得好啲，就唔係兜入喺個垃圾桶度咯。咁我執咗啲喺個垃圾桶度執咗啲架啊，執咗啲文件夾啊，就平時都係咁執開嚟去即係營運㗎啦。咁我都費事開人哋啲公司資料。第一，我諗住攞啲廢紙用一開，咁就即刻就係啲公司資料，唔好咁啦。即係起碼你都借，你斬掉喺度係嘛？即係譬如你 email 嗰啲，咁有啲員工資料嗰啲，其實我都唔係諗住睇你啲嘢，但係你咁樣斬掉落垃圾桶度，跟住我點解而家冇啲咩白紙攞？即係身為一個拾荒者啦，咁見到你有呢啲咁嘅嘢，咁我好心嘅啫啦，收起佢啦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其實對啲前員工係好唔尊重咯。即係我都第一頁已經係一啲人名咁樣，就超唔尊重。所以我都做好心幫你，即係話收埋啦。但係希望即係你唔好咁咯，即係我希望咧，有時入公司都要帶眼識人啊。即係你即係入一啲好嘅公司啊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試下你幻想下，你係嗰間公司嘅員工，間公司執笠嘅時候就係咁樣對你啲資料，咁你會點？希望咧就真係呢啲擺到埋，應該冇人知嘅。咁就但係其實下低嗰啲分分鐘全部都啲個人資料喎，係嘛？唔知喎咁樣。咁希望就唔好咁樣做啦，希望大家引以為戒啦。